上星期有家人生日，嚟到西九龍文化區，由擔任 Netflix 人氣韓國節目《黑白大廚》評審安城在主理嘅 Moshu 食生日晚飯。條片比較長，驚你冇心機睇到尾啊！講咗啲重要嘢先。網上訂位，晚餐要每位俾1000訂金，午餐每位要俾500蚊訂金。匯豐 Visa Signature 卡埋單嘅時候享有全單85折優惠。公眾假期節日不適用。職員話優惠會做到2026年年尾喎。有關優惠詳情細則請參閱匯豐銀行網頁。咁食 fine dining 未開餐前一定係講酒水啦。香港飲 tap water 好似唔多穩陣，咁我哋就嗌咗有汽水。酒方面佢分2款配餐，一款係880蚊配4杯酒，另外一款係1180配6杯酒。咁既然奶都奶啦，就嚟個徹底嘅 full wine pairing 啦。首先嚟呢杯餐前米酒 Happy Birthday， 攞人嘅生日願望許下願先，希望所有刷到呢條片嘅朋友都訂閱真油嘆世界。唔該各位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馬上開餐，第一款酒係嚟自法國香檳區嘅 Champagne Pierre de Villiers， 佢會配4款頭盤小食。第一道菜係皇帝蟹薯蓉紫菜杯，擺盤係一個精緻嘅小木台，紫菜好似一朵黑色嘅花，因為經過輕微嘅烘烤，呈現出極致嘅香脆。上面係清甜嘅皇帝蟹肉，底部係絲滑嘅薯泥，同紫菜嘅鹹香形成鮮明嘅對比。呢道菜吸引人嘅地方在於脆同埋綿嘅反差，口感層次分明，高分過關。第二道係橄欖雪梨撻，用希臘紫橄欖切成極薄嘅片鋪喺表面，雪梨蓉嘅爽脆感同酥皮重疊，層次感覺非常豐富。橄欖冇我想象之中嘅苦澀味，同雪梨配合剛剛好，有一種清新嘅感覺，好味。第三道係鵝肝蘑菇黑松露撻，菜單中最濃郁嘅頭盤小食。上面鋪滿嘅係黑松露碎屑，下面係金黃色嘅酥皮底。如果話橄欖雪梨撻係清新，呢款撻就係邪惡。我真心覺得太濃味啦。嚟到最後一道嘅頭盤小食鮑魚 taco， 呢個係香港店專屬名物，將韓式慢煮鮑魚同香脆炭烤腐皮完美結合，佢以紫蘇葉、紫菜同埋甜芥末提升鮮味，帶嚟層次豐富嘅韓式墨西哥 fusion 驚喜。灑上青檸汁，更加能夠帶出鮑魚嘅甜味，我俾呢個最高分。嚟到6款主食，配酒係日本長野縣少野花造酒純米大吟釀。第一道係金箔海膽白芝麻小籠包，呢個中文名我幫佢起嘅。呢款結合咗鮮味同傳統點心造型嘅創意菜，上面有金箔 wasabi， 下面有堅魚汁，白芝麻汁撈葛粉做成豆腐口感，以小籠包嘅形狀包住海膽做餡。其實呢個都幾考功夫，海膽帶嚟濃郁嘅甘香同海洋氣息，加上堅魚汁嘅微鹹味道，層次非常豐富。成件事其實都幾神奇，怪唔得黑白大廚第2季冠軍崔康祿，佢用相類似嘅菜式可以攞到冠軍。Fine dining 從來唔會係大件夾抵食，食嘅就係呢一種獨特味道、創意同埋手工。呢道菜我俾佢滿分。第2道配酒係澳洲 Riesling Freak No. 14，配嘅係嚟自濟州島嘅金雕，下面帶有春天氣息嘅醬汁係由3種濟州島香草同埋青椒組成，魚肉鮮嫩，魚下面嘅北寄貝爽口，但真係冇乜辣味。跟住呢度係雞肉蘑菇泡沫濃湯，呢層輕盈嘅泡沫係蘑菇濃湯，佢散發住獨特嘅香氣，上面係炸過嘅栗子脆片，泡沫下面隱藏住本地嘅三黃雞肉、銀杏、蓮子同埋覆盆子醬。食嘅時候一定要一筆到底，咁樣一羹就可以融合咗好多唔同嘅口感啦。
第四道菜嘅配酒係2019年得到韓國最高榮譽總統獎嘅世宗大王御酒，一款高品質嘅韓國藥酒。主菜係濟州島嘅炭烤銀槍魚配泡泡汁，個泡泡汁係用提魚露做嘅，銀槍魚嘅質感比較硬身，啲肉都幾實。提魚泡泡汁有強烈嘅鹹鮮味，目的應該係想提升魚肉嘅鮮度。下面有櫻桃葉菜同埋辣椒，酸甜同埋微辣，用嚟平衡魚肉嘅油脂感。第五道菜嘅配酒係由西西里島標誌性酒莊生產嘅葡萄酒。配嘅係醬子麵，帶有獨特煙燻香氣嘅手工麵，口感比一般意粉更加煙韌。麵條撈入咗特製嘅奶油松露醬汁，黑松露嘅幽香同醬子麵本身嘅堅果香氣結合，產生咗一種獨特嘅鮮味。麵上高放咗好多松露脆片做配料，有一種軟中帶脆、脆中帶奶嘅感覺，但係味道真係好濃。呢一道係第三道用松露做嘅菜式，松露迷一定啱晒。最後一杯配酒係2018年產嘅意大利紅酒 Gattinara。最後一道以韓牛生菜、辣椒醬為核心嘅菜式，係行政總廚安成在將韓國傳統食材精緻化嘅代表作，係牛肉嘅濃郁肉味同紹興黃酒加辣椒醬汁同埋生菜梨蓉嘅精彩結合。牛肉係採用最高等級嘅韓牛西冷，牛肉經過被長炭低溫烤至 medium rare， 外層帶有微微嘅炭火香氣，內裏保持粉嫩，油脂唔算太豐富，入口易咬。加入微辣醬汁，等啲肉香更加突出，而且唔膩口。伴以蕨菜、椰菜，帶嚟一種大地氣息同埋油韌嘅嚼勁。各位朋友有冇留意到，從頭盤到主菜都揾唔到豬嘅蹤影啊？原來呢個係 Mosul 菜單設計中嘅一個特色，因為豬嘅油膩感表達唔到安主廚嗰種絲般細滑、極致平衡嘅層次感。嚟到甜品部分，第一道係金桔醬茉莉花雪芭配 Granita， 作為餐後清靜味蕾之用。下面嘅 Granita 係一種源自意大利西西里島嘅半冷凍甜品，有啲似布丁，冇乜甜味嘅。跟住係蕎麥雪糕配辣汁士多啤梨，同埋椰子黑芝麻醬夾心曲奇。蕎麥雪糕嘅味道唔太甜，辣汁士多啤梨都幾得意嘅。至於個曲奇，黑芝麻醬嘅香味就好濃郁啦。最後配埋呢杯洋甘菊茶，祝你一夜甜夢。成個晚餐食咗差唔多3個幾鐘，雖然好食有創意，但我略嫌有啲耐。如果各位朋友有興趣去食，我會建議大家食晏晝，價錢平成半，仲唔使食咁耐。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我啊，真油嘆世界。